身邊好多朋友話，做人一定要腳踏實地。你阿爸阿媽、我阿爸阿媽、身邊啲朋友、姨媽姑姐，個個都咁講嘅，係咪？唔好諗咁多，最緊要腳踏實地。但我想告訴你，腳踏實地會害死你一世。大家有沒有想過什麼叫腳踏實地？很多人意思就是說，如果你沒有這樣的技能、沒有這樣的經驗、沒有這樣的學識，不要想那麼多。如果我們窮出身的，你千萬不要想發達。你一個很普通家庭長大，你千萬不要想著自己會很成功，不要想那麼多。這個就叫腳踏實地了。如果你覺得是腳踏實地是很 make sense 的，你要小心了，因為你已經接受了一個叫三歲定八十的一個邏輯。你在什麼環境長大？例如好像我小時候的時候，在山區長大，住木屋區，身邊所有朋友都是住木屋，又或者住一些公共屋邨的，在我世界裡，我就在這樣的環境長大。好了，在這樣的環境長大，如果我是要是腳踏實地的時候，那我不是好像其他的朋友那樣揸貨車啊，做下孤立啊，啱啱嗱，不是話呢一啲工作有任何問題，是沒有的，因為包括我爹哋都是貨車工人，我媽咪係車三大嘅，養大我哋，所以我好尊重呢班朋友。咁但係邊一個話俾你聽，或者話俾我聽，我哋一定要係做翻我哋爹哋媽咪所做嘅咧，又或者佢哋所講嘅腳踏實地嘅一個邏輯咧，冇人叫你接受喎，冇人叫我接受喎，所以唔好賴你爹哋媽咪，你咩出身咩環境，唔好賴佢俾咗啲乜嘢嘅資源俾你，令到你做到又或者做唔到某一樣嘢。我係一個好唔腳踏實地嘅人嚟嘅，響好多嘅層面嚟睇啊，我近時係讀營養，跟住做健身教練，做咗十幾二十年。而家我做緊一個國際級嘅講師，我而家喺吉隆坡機場呢度，就嚟上機翻香港啦。咁我今次過嚟嘅目標同埋個目的就係咧，咁我喺呢一度嘅 office， 呢個係我哋亞洲第二個總部嚟，就已經正式成立。喺十二月中，我哋就會係咧係正式係營運嘅啦。過嚟我哋今次係 train 我哋個 sales coaching team， 啱啱 train 咗過兩日。咁啊，講埋啲裝修啊，即係好多仔細嘅要做。咁如果你哋話阿 Brian， 你一定要做一個好腳踏實地嘅人，我諗啦，我做咗廿年健身教練，最腳踏實地咪繼續做咯。但係我又覺得唔得啊，呢樣嘢唔係我最終想做嘅嘢，好簡單啫，轉行咯。使唔使問邊個嘅批准啊？個答案是否定的，是冇人可以批准我，同埋有資格批准我而家所做的嘢。我想要啲乜嘢，我自己出去揾。我想做一個國際級嘅演講家，我自己令到自己做到，跟住我 form 一個好大團隊，大家嘅思想一樣，唔係我有幾叻而家，係我團隊，我哋一齊去呢個方向繼續去。而我團隊裏面好少大學生嘅，就算大學生，佢讀嗰啲嘢同埋佢做嗰啲嘢咧，係完全兩回事嚟嘅。而家係令到我哋公司係行得最快嗰啲朋友，佢哋都唔係做，同埋唔係學而家佢所做緊嘅嘢。例如話 Aaron 係做個marketing 啊，我可以好坦白話俾大家聽，一個二十三歲後生仔 Aaron， 佢而家已經係全亞洲最頂尖一個嘅 marketing expert， 佢嘅身價係最少六位數字一個月嘅，佢值得。而我哋好多嘅同事亦都唔係及讀呢一樣嘢走出嚟。咁即係話，我哋呢班人全部都唔係腳踏實地嘅。去翻嚟嗰度，我唔知道你而家做緊啲乜嘢，或者係想轉工，或者係想轉行，或者係想出本書，或者係想做一啲你個家族冇人做到嘅嘢，例如話你想喺你個家族第一個人跳出嚟做生意，又或者你決心要做你個家族裏邊第一個百萬又或者千萬富翁，每一個行業或者每一個嘅群體，梗係有第一個人出嚟第一次做某一樣嘅嘢嘅。
而敢於第一個人跳出嚟嗰啲人咧，通常都好似你，好似我咁樣，係唔腳踏實地嘅，望得好遠，睇得好大。呢個就係點解個社會係會不斷進步的原因。你見到所有不斷進步推動嗰班人咧，都係一啲嘅夢想家同埋一啲實踐家嚟。佢哋會好不屑於咧歸於平淡，每日做同一樣嘢。佢哋會揾好多嘅挑戰，就算身邊冇挑戰，佢都要自己揾出嚟。跟住有挑戰，自己揾埋個答案出嚟。如果你好似我咁樣，你想做一個演講家，唔通你要等人哋俾機會你？等得嚟都瞓咗覺，等得嚟有過咗十年啦嘛。我想係上台講嘢，我點做？自己砌個台出嚟。如果你想做某一樣嘢，唔好等人哋俾機會俾你，自己出去成事。呢一個就係你可以做到嘅嘢。呢個就係我響啱啱過去呢幾年，我所意識到嘅真正人生嘅道理嚟。記住，唔好將自己擺喺一個咧消極同埋被動嘅位置嗰度。你想要啲乜嘢？出嚟揾。你想揾啲咩人物？出嚟識人。想揾啲咩資源？盡情出去，大大聲話俾人聽，你有幾想做某一樣嘢，有咩資源你需要，咁慢慢你就會係吸引到一班志同道合嘅人，又或者同你同呢個世界睇法一樣嘅人，埋去你身邊嗰度支持你。呢個就咁樣。如果你三年前我仲未入行嘅，我入咗呢行大約兩年半，你話俾我聽，幾年之後你嘅收入會係非常之豐足，你個生活非常之豐足，你有兩個亞洲嘅準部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完全係預期唔到。我而家所做嘅嘢，我而家睇翻轉頭呢兩三年，我自己諗都冇諗過。但係呢一個就係刺激嘅地方，或者係好玩嘅地方。人生係唔需要預測到任何嘢，你將你個 future 咧係你呢度，只要你敢想像，你就做到。唔想像，乜都冇。當你敢想像，當你肯相信，所有嘢都會發生。無論你嗰樣係乜嘢都好，呢個係唔需要否定嘅一個我哋叫事實嚟，並唔係某啲嘅好虛幻嘅諗法、個行為、個思想、哲學。No， 呢一個就是人生，就係視乎你接唔接受嘅。當你接受，兩年三年後，我可以坦白話俾你聽，你個收入、你個地位、你受唔受尊重、你嘅職級，會以倍數咁樣咧向上推上去。OK， 揸緊每一日，用盡曬你嘅時間，唔好等出邊俾挑戰你，自己俾挑戰。OK， 嗱，中意呢個嘅 video， 記住。subscribe 咗我哋嘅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 而家開埋個 notification， 下次我哋一有新影片咧，你就會第一時間係被我哋咧通知嘅。OK， 所以係你要記住，而家喺你面前你個人生咧，係靠你自己用雙手創造你自己咁樣出嚟。多謝大家支持。